Hello，大家好，我係阿嫣啊。今日同大家講下點解你去售樓處睇樓嘅時候，通常咧只要有3套房或者係4套房嘅。我用8年嘅銷售經驗嚟話俾你知一些售樓部嘅邏輯。首先咧，我呢條視頻咧唔係針對任何開發商，只係為咗我嘅粉絲，俾到大家更多嘅一些參考。點解一到售樓處往往就係3套房或者4套房呢？最通俗嘅原因就係唔可以俾你太多嘅選擇，一般咧就係一個低樓層、一個中樓層或者一個高樓層俾你去選擇嘅。然後咧就話俾你知，好快就賣晒啦。一般咧你都係會揀中間樓層，你就覺得咁啱中意，所以咧你就買咗啦。但係咧啱啱呢啲咧都係經過售樓部前期不斷嘅營銷策劃以及不斷嘅培訓，最終咧就達到佢想要嘅結果啦。但係實際上，你無論幾時去睇樓，都係只有3套房嘅。你想要嘅樓層係冇㗎啦，你一問就買晒。甚至咧有啲售樓部入邊仲貼滿咗各種嘅價目表，上面嘅樓層咧都係貼滿咗已售嘅標籤。真係買晒咗咩？我嚟話俾你知啦。大多數嘅樓盤，佢哋銷售嘅週期都係喺半年以上嘅，或者少則幾個月。所以咧，所有嘅樓盤開盤嘅時候，裡面咧買賣嘅邏輯都係一樣嘅，先買唔好嘅樓層、唔好嘅位置，而好嘅樓層同埋位置咧，房一定係留到最後尾嘅。點解咧？因為開發商亦都唔知道、唔確定佢嘅錢有冇咁快收翻嚟，一定係將好嘅房留到最後去收款、去回款，俾自己一個保障。當然啦，亦都唔係絕對。有啲咧熱銷嘅樓盤咧就唔使咁樣做，我可以肯定咁話俾你知，係最開始第一批交錢買嘅人，我講咧你唔好唔中意聽下，就係大煙種同埋割韭菜啦。仲有啱開盤買嘅位置，肯定係唔會將最好嘅位置留過呢個時候俾你嘅。呢個時候咧你就急咗啦，即時咧就定咗落嚟，恭喜你啊！售樓部嗰啲專業用詞咧你都聽得明，證明咧你係內行人喎。可能咧，你眼見嘅不一定係為實，耳聽嘅咧亦都不一定係為真嘅。所以咧，大家記得一定要去用心去感受，冷靜咁去分析，明白未啊？記得咧點讚加收藏，關注我阿欣，拜拜。